齊出去。非常人物生活雜誌，香港電台第一台，逢星期日晏晝1點，楊思敏、邱艷主持。我哋一齊出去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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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思敏你好啊，我哋又見面啦。Hello， 你好啊，邱艷。喂，其實咧你都係一位照顧者啦，咁啊照顧住屋企嘅長者啦，有冇諗過如果你真係照顧住一個，跟住就突然間另外一個屋企人都需要你照顧嘅時候，唉，嗰個狀態會點呢？百上加斤啦，一個已經唔容易啊，仲要兩個喎。係啊，咁長者都仲好喎，有啲嘢可能佢都自己處理到喎。如果係屋企嘅細路，咁啊，真係仲更加擔心啊！擔心佢嘅健康啦，除咗健康之外，又驚住佢狀態好啲可以翻學啦，係咪可以翻落去呢？咁自己仲有冇能力照顧佢呢？一系列嘅問題問都問唔完啊！係啊，咁啊，今日咧我哋請嚟嘅嘉賓咧，就係面對住咁樣嘅情況啦，就係屋企咧有一個細路仔咧就係自閉症嘅，咁啊另外有一位咧亦都係有抑鬱症，咁所以咧呢個媽媽真係唔容易啊！咁啊請嚟嘅呢位媽媽咧就係親和藝術慈善基金嘅一個 SEN 學童進步獎嘅得獎者啦，咁就係李秀芳 Joyce 嘅，咁咧仲有咧就係呢個基金嘅創辦人啊，陳幸儀 Minnie 咧就係其實呢個基金係一次過頒咗10個 SEN 學童進步獎，咁我哋只係請嚟其中一位，咁其他嗰啲咧就要交俾 Minnie 幫我哋介紹下佢哋嘅故事啦。歡迎兩位。歡迎我哋嚟到呢一度，多謝。你好啊，大家好。係啦，咁不如請阿 Minnie 你都稍為介紹一下先啦。親和藝術慈善基金到底係一個點樣嘅基金呢？係做藝術嘅慈善基金啊，定係其實第二樣嘢嚟㗎？好，我係 Minnie 啊，大家好。咁咧我係呢個基金嘅創辦人之一啦。我哋呢個基金個名咧就叫親和藝術慈善基金，但係有藝術呢個字咧係可能有啲誤導性啊，我都明白啊。咁我解釋一下點解我哋會改呢個名先。呢個名咧，其實因為呢個基金係由我哋屋企自己一家人去組成嘅。咁我哋屋企嘅材料都好豐富嘅。本身咧，我同我先生結婚嘅時候咧，佢係離咗婚啦，帶住咗一個10歲嘅女啦。咁我啱啱同佢結婚嗰時候咧，我哋係一個重組家庭嚟嘅。咁跟住後尾冇幾耐，我自己係生咗小朋友啦。咁跟住我第二個仔，即係最細個仔咧，就係有 SEN 嘅問題嘅。咁變咗咧，我嘅過去嗰幾廿年嘅屋企嘅訓練咧，俾我咧就好多啦。咁點可以各種嘅挑戰啦？點可以同屋企人和諧咁相處啊？點樣照顧 SEN 小朋友啊？咁你知啦，夫妻之間去到唔同階段有唔同階段嘅磨合啦。跟住咧我哋好多嘢都搞唔掂啊，其實。咁我同我先生就去咗讀書，去咗讀一個心理學嘅課程啦。跟住就將屋企大部分嘅問題咧都用另外一個角度去處理掉啦，即係變咗屋企嘅關係好好啊，所有嘢都漸漸上軌道。跟住我啲細路咧同翻我講，我好多朋友啊或者好多同學嘅屋企都唔係咁噶，你哋可唔可以即係做多少少嘢，令到其他屋企都可以好和諧啊咁？俾我就會答咁叫佢哋去上堂啦。咁跟住我哋咧就開始成立咗一個組織，跟住就申請埋 NGO， 就做到而家咁啦。咁因為個會都冇可能漫無目的咁冇嘢做噶嘛。咁因為我睇翻因為我個仔20歲啦，即係 SEN 嗰個。咁我睇翻其實香港嘅家庭啦，對於 SEN 即係嘅援助其實都可以更加好啲嘅。咁於是乎我哋就睇下可唔可以即係出一分力啦，去幫就以呢一個 SEN 學童進步獎嚟到為主要項目。咁開始呢幾年就開始做緊呢一樣嘢咯。咁個進步嘅意思咧係學業進步啊，抑或身體進步啊，定係有啲咩有冇範圍㗎？作為一個過來人咧，就明白 SEN 學童咧喺學業上面咧就好難好大嘅進步嘅。咁所以我哋咧就只要家長或者老師社工睇到佢有進步，任何進步都得啦。譬如情緒管理啊、治療啊、社交啊、嗰啲自我控制能力啊，個所有嘢，總之你睇到佢係進步就可以申請㗎啦。咁我哋就發現咧，如果你能夠即係將時間
搞好啲同屋企人嘅關係咧，你個人嘅親和力係會高啲嘅。咁高啲去到一個極致嘅時候咧，就會變成一個好似藝術嘅方式。咁所以我哋改呢個名咧係就好難理解，我明啊。最初我睇咦唔係搞藝術嘅咩？點解係？係其實係將親和呢件事做到一個藝術嘅境界。係啦係啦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做到呢個境界，於是就變成親和藝術慈善基金啦。咁啊，其實點解會將呢個學童進步獎作為你哋第一個重點項目咧？除咗因為你自己嘅經歷之外，有冇啲其他嘅觀察？其實嗰陣時候亦都同社會嘅環境有關嘅。我哋係21年咧正式攞到。咁你知21年嗰段時間即係全世界經歷緊啲就係疫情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好多嘢都做唔到㗎，即係你冇得做㗎嘛。有限聚令啊咁樣。咁嗰陣時候就諗下點樣可以做到嘢咧？咁覺得嗰陣時候就係做一個類似咁嘅，又有資金可以援助到啲家庭，又有一個肯定可以俾到佢哋嘅，而又唔使同一時間幾廿人一齊出現嘅，咁就係唯有係一個咁嘅方法咯。OK， 所以就用到而家啦。係咁，其實呢個獎啱啱講翻最近呢一屆先啦，收到幾多申請咧？要揀10個，係咪一個高難度嘅動作嚟？有差唔多成70個申請嘅。有啲難度係因為大家都係臨尾先入啦，咁所以你一夜之間就收到幾廿個咧，其實要花時間去處理，因為我哋截止同去到面試只係得短短2個禮拜，咁我哋要喺中間篩選啦，即係海選嗰度篩走一啲人啦，跟住又要安排啲人喺唔同嘅 session 去見面咧，其實嗰度就有啲壓力啦。咁其他就都 OK 啦。係啦，仲要強調翻一點咧，就係 so far 呢個慈善基金咧係冇全職員工嘅，係啦，全部都係靠義工啦、屋企人啦、其他嘅爹哋媽咪一齊嚟幫手嘅啫。咁所以就變成2個禮拜要安排晒所有嘢，就真係好高難度啊。係啊，所以全部都係義工嚟㗎咋。係啊。咁啊，請我哋今日嘅媽媽介紹一下啦。其實呢個佢屋企嘅情況咧，首先講下阿祖正先。祖正就係自閉症嗰個仔仔，就係細仔嚟嘅。其實佢嘅情況係點㗎？其實佢就09年嗰陣時咧，2歲半咧，就經醫生評估咧，佢係有中度智障同埋係自閉症嘅。咁所以嗰陣時我哋都即刻就排政府嗰啲特殊幼稚園啦，但係都要需時嘅，唔係話你排就可以即刻讀啦。咁所以嗰陣時就我哋都唯有知道有啲私人辦理嘅，不過學費真係好貴啊，因為佢要嗰個人手比例啊，即係師生比例係比較多啊。咁我記得嗰陣時差唔多20年啦，講緊都要1個月1萬蚊學費啊。咁對於即係我覺得一個家庭嚟呢，真係個負擔都幾沉重。但係冇辦法啦，因為你係冇幼稚園收佢哋嘅，咁你要為咗佢一步一步咁樣去行嘅時候，你就要唯有都要去肩負啦，都要幫助佢哋咁樣咯。咁跟住咁好彩啦，入到我哋大約11個月入到政府嘅幼稚園啦。咁我哋就入讀啦。咁協康會好好，即係啲師資啊，真係好專業啊！我睇到我仔啊，哇，學到好多嘢。其實喺幼稚園嘅期間，我已經覺得佢哋進步好多。比起你自己喺屋企訓練呢，真係專業就真係專業咯。咁但係一路讀上去啦，到小學、中學咁樣。但係好唔好彩呢？喺21年尾嘅時候呢，佢就患有克隆氏症啊。咁克隆氏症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初頭我自己都唔聽到，我都唔知啊！即係上網去炒，係咩病嚟嘅咧？原來係一個腸病毒嚟嘅，係會身體個免疫系統出咗問題，佢會自我攻擊嘅。咁初頭發現嘅時候，其實我都唔知啊，只不過係同佢沖涼嘅時候，發現佢肛門附近有啲瘡啊，咁初頭以為痔瘡咯。咁就去睇普通嘅私家醫生，咁私家醫生就開咗一啲消炎藥俾佢，同埋俾藥膏佢。但係醫生亦都吩咐啦，如果佢食咗呢7日消炎藥都唔得，你即刻要同佢入急症室啦。咁佢話因為私家醫院呢幫唔到你嘅，因為你個仔有自閉症呢係比較難處理嘅，政府係會有呢啲經驗嘅。咁去到第2日，因為我仔唔識吞藥，咁我見到佢嗰個情況呢，佢嗰個精神狀態啊，都好似
越嚟越差咁啊即刻同佢入咗將軍澳醫院啦。咁去到將軍澳醫院嘅時候咧，咁醫生一睇咧就話要放籠啦，要全身麻醉嘅。不過要轉介去兒童醫院。咁我哋又即刻去咗兒童醫院嘅時候，咁而係幫佢做咗個放籠解開嗰個手術咧。原來亦都自己亦都學識咗，就係原來喺肛門附近嘅肌肉咧係唔可以亂針嘅。咁佢個傷口咧都頗大嘅。咁你要即係佢每一次要清潔嘅時候咧，都係好痛苦啊！即係我哋睇到喺即係隔離睇到姑娘同佢清潔，佢都係好痛苦啊，大嗌啊，大叫啊，咁感受到。咁繼續留院啦。咁到醫生我哋走咗時候，咁醫生就同我哋講，即係初頭以為係冇問題㗎。咁但係好快佢經已打電話俾我，即係話佢個維生指數跌得好快。嗰陣時知道係克隆氏症未㗎？其實嗰陣時係未知嘅。總之就係發覺有肛門有瘡，跟住放咗籠之後，就點解突然間個維生指數跌啦？係啦，佢哋都懷疑佢哋係克隆氏症。咁但係呢，佢哋要做化驗啦，同埋要最難嘅一關就係佢要真係落腸鏡。咁其實啲醫生已經知道佢有機會係好大機會克隆氏症啦。咁同埋因為跌得太快啦個維生指數，咁佢都同我講嘛，我哋而家你要即刻打一條導管入去，即刻落藥落去，因為你吊鹽水啊嗰啲都唔可以咁快入到血啊。咁我即係簽字啦，應承啦。咁跟住咁佢就話幾個醫生都話佢個指數都未升翻。即係你有心理準備啦，媽咪。咁佢話我哋而家咧就 sorry 啊，咁啊即刻咧要同佢入去做照腸啊。你放心啦，佢話我哋有兩個好有經驗嘅醫生，即刻幫佢做嘅。咁我足喺出邊等佢睇咗4個鐘頭。咁出翻嚟嘅時候，佢就話佢條唔好彩，佢條腸穿咗。咁而家亦都係要再做多個修補嘅手術，因為發炎嘅情況太嚴重，所以好脆弱。係啦，所以照腸鏡嘅時候就係啦，篤穿咗，同埋唔止一笪嘅地方，發現佢好多笪地方已經係滲漏啊，穿咗啦。咁亦都要即刻再做多次手術啦。係。所以喺度要講翻先，其實克隆氏症咧，除咗頭先阿 Joyce 所講就係即係會影響到條腸發炎之外，其實佢係可以貫穿成個消化道嘅，佢嘅炎症反應嚴重嗰啲可以由口腔啦一路去到小腸啦，去到肛門，所以即係變成對嗰個成個消化系統嘅影響係非常之大。係啊，所以佢可以喺短短幾日裏邊呢，佢個體重咧係由52 kg 咧跌到27 kg 啊。咁做完呢個修補手術之後呢，咁即刻要入 ICU 啦。咁佢亦都因為嗰陣時都係疫情嚟噶，咁佢都要我簽訂晒文件啦。因為都係危險啦，即係做完呢個手術，佢即係話解釋都係危險啦，呢24小時啊。咁唔想你再要通過啲咩手續先入到嚟見佢，咁。所以嗰陣時簽嗰個文件自己真係好難過，咁同埋正值嗰陣時我大仔考緊 DSE 嘅，我唔敢講俾佢知，因為醫院嗰邊已經講明話，如果就算有咩生命危險呢，我哋只可以直屬嘅父母先可以嚟睇，見佢最後一面嘅啫。兄弟姊妹所有人都唔得嘅。其實嗰時都係唔可以入去探噶咯。入 ICU 係唔可以嘅，但係我臨入 ICU，醫生都好好，俾10分鐘我見一見佢。咁其實雖然我仔有自閉症啦，咁但係我見到佢，其實佢都即係用好脆弱嘅手咧，佢都捉住我手啊。即係佢都喊啊！我見到佢，我諗佢知道自己。好大件事啦，即係驚啊！真係係啦，即係我點解好似
硬晒咁啊，成個人唔喐得啊，即係喺咁嘅地方係佢係知道，即係自己個狀況可能都唔係咁理想啦，好即係自己佢都識驚啊，係啊，咁嗰10分鐘為佢祈禱啦，我只可以係捉住佢手。但係提翻啦，你頭先話同一年就哥哥要考 DSE 啦，兩兄弟感情好唔好㗎？好好啊，哥哥好錫佢。我大仔係天生已經係好錫細佬，暖男嚟嘅。係啦，我都好感恩嘅，因為我哋細個帶佢去行，有時我都話。因為我媽媽仲在生時有幫我哋睇啦，咁我話或者今次我淨係我同你去啦，即係同埋啲姨媽，咁細佬擺低啦，因為細佬係比較要多啲照顧，佢已經話如果細佬唔去呢，我係唔會去嘅，都要帶埋佢去。咁其實我嗰刻我自己覺得好感動啊，我覺得我自己都有少少慚愧啊，即係我作為媽媽，我竟然係話放低細佬啦，我哋今次我淨係2個去啦，但係大仔竟然係咁講，我從此以後我唔敢再講呢啲咁嘅說話，因為我知道我大仔係好在乎個細佬啊，其實係。咁你嗰陣時阿細佬入院住咗好耐，你點同阿大仔講啊？最 critical 就係頭嗰幾個月有生命危險嗰陣時，佢啱啱就係考 DSE，咁其實我自己都好慘，我諗翻嗰陣時，因為其實單親家庭，因為自己一個要兩邊撲啦，係啦，喊啊！每一次我啲朋友都唔明，我話俾佢聽，我係去醫院嘅時候我又會喊，我臨走我又會喊，咁但我翻到門口呢，我一定要抹乾啲眼淚，唞一啖氣，我先入去。因為我唔想俾我大仔知道細佬係咁嚴重嘅。咁但係佢會問噶嘛，係嘛？佢會問，咁我咪話，係啊，未出得住啊，因為仲要處理個傷口啊，好大啊。你放心啦，有醫生有姑娘照顧佢係好安全嘅。係一路向好嘅嗰個即係康復嗰個方向行緊嘅啦。咁樣即係我唔敢刺激佢，因為我好驚。即係影響到佢嗰個狀態，其實，即係唯有即係自己都係入到房偷偷喊咁樣。有冇朋友打電話嚟問啊？咁啊點算呢？係好多朋友啊、親戚啊知道都打嚟問，但係其實我嗰陣時呢，我未試過係講唔到電話，即係我自己都係一個好中意講嘢嘅人，但係我嗰段時間我真係講唔到電話。啲朋友問我真係講唔到，一講會喊。我只可以留一段留言，然後講咗我仔嘅情況，咁就即係重複咁覆翻俾佢哋，等佢哋都知道我仔個狀況。咁所有親戚朋友啊，啲好朋友啊，都係好支持我啦，即係都留翻言鼓勵翻我啊，即係為我哋祈禱咁樣咯。但係嗱，先問我哋一開始嘅時候傾呢，就話當你照顧住一個已經夠辛苦啦，另外一個又出事嘅時候，你點？其實嗰陣時大仔確診咗抑鬱症未呢？其實佢Form 5嗰陣時，佢經已我哋經已要睇醫生噶啦，因為佢自己經已覺得自己壓力爆煲噶啦。咁原來我聽即係我即刻去同佢揾醫生啦，即係揾人介紹邊啲好嘅私家醫生啦。因為排政府亦都唔係可以即刻睇，咁就原來唔止5年前嘅，原來佢呢個抑鬱症係小學嘅開始。咁到醫生同我講翻，我再探討多啲嘅時候，同佢傾翻嘅時候，原來就係好早嘅時候，因為09年我同我先生要分開啦。原來佢嗰陣時，原來經已即係種下一粒，即係呢粒好傷痛嘅種子喺佢個心入邊啊。但係因為我嗰陣時礙於我自己有工作啦，即係我亦都唔可能唔工作，因為即係我要支撐成屋企啊嘛。咁可能我係忽略咗，原來佢小學可能經已有啲情況，佢係可能係好唔開心啊。只不過我係察覺唔到見到佢咦都冇嘢啊，即係仲可以讀到書啊，去學到嘢啊，學即係帶佢學跆拳啊，學彈吉他嗰啲，佢冇問題嘅喎，佢做到喎。但係原來佢係內心係
即係原來佢內心係好唔開心，原來經已係一路即係嗰個種子慢慢發芽，係屈埋一邊咁樣。係啊，係屈到去中學啊，因為見嘅同學多咗啦，咁佢個對於佢嗰個可能好渴望有一個完整家庭啦。咁佢係喺呢個位，佢可能係覺得係放唔開咯。係，所以我諗其實阿哥哥係一個心好敏感、好柔軟嘅人嚟嘅。如果佢咁錫細佬，應該佢係個心係好柔軟嘅人。所以有啲嘢咧，佢敏感完之後，佢亦都可能察覺到身邊嘅人唔開心，所以佢都有機會係佢有少少故意收埋。所以媽媽你亦都唔好太覺得係自己好忽略佢。係啦，我諗即係好多父母喺呢啲位都會諗，我係咪忽略咗佢咧？係咪我太顧住細佬咧？有機會係嘅，但係與此同時，其實佢都可能係體諒緊你，所以佢冇喺好早嘅時候，佢冇俾你知道佢有呢種咁嘅情緒都未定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媽媽亦都真係唔好太過自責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其實傾到呢度咧，大家都可以想像下啦，即係21年嘅時候啊，或者22年年頭啦，其實阿 Joyce 喺度面對住一個點樣嘅情況咧，就係大仔要 DSE 啦，佢嘅即係抑鬱嘅狀態已經呈現咗啦。咁啊，阿細仔咧就入咗 ICU 啦，衛生指數一路跌啦。咁好明顯而家佢撐過咗啦。咁但係點樣撐過嘅咧？其實撐過嘅過程都唔容易嘅，因為咧即係出院之後佢要重新學習行路，即係呢個唔係一件容易嘅事。咁呢啲呢，我哋就會喺即係1點半嘅新聞翻嚟之後呢，先繼續同兩位傾啦。咁亦都即係俾啲時間俾阿 Joyce 穩定一下個情緒先啦嚇。咁啊，稍後時間我哋繼續非常人物生活雜誌嘅。